各位早晨，歡迎大家嚟到我哋2026年新年第一次華人治理浸信會粵語崇拜，亦都歡迎喺網上嘅弟兄姊妹同埋朋友加入我哋嘅崇拜。喺今年第一個主日裏邊度，讓我向所有嘅弟兄姊妹朋友祝你哋新年快樂。願從主耶穌而嚟嘅盼望陪伴我哋迎接畜生嘅生命旅程。聖經裏面提到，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願神帶領我哋時時察驗何為神嘅善良、純全、佢可喜悅嘅旨意。讓我哋喺接下嚟嘅日子裏邊度持續迎接佢奇妙嘅計劃同埋賜福。我哋崇拜開始，請各位一同起立，讓我哋有個靜默嘅時間，預備我哋嘅心去敬拜神。耶利米哀歌書3章22、23節。耶和華的慈愛永不斷絕，他的憐憫永不止息，每天早晨都是新的。你的信實多麼廣大！讓我哋一同禱告。主啊，我哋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乃係靠你口裏邊所出嘅一切話語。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將話語賜俾我哋作為生活嘅準則同埋指引，作我哋生命嘅靈糧。我哋得救係可以靠你以致成長。主啊，喺呢一個新嘅一年裏邊，俾我哋有更好嘅胃口，每天去飽嘗屬天嘅美味。當你發出呼召，我哋就能丟下一切，立刻跟隨你。願我哋嘅敬拜係蒙你悅納，我哋愛主愛神，愛你嘅話語。我哋嘅禱告奉係主基督聖名而求，阿門。請各位仍然站立，我哋係唱詩，我敬拜你，全能真神。敬拜你，全能真神，有誰能像你？我敬拜你，和平君王，我心何得渴慕你，我讚美你。你是我的公義，我敬拜你，全能真神，有誰能像你？我敬拜你，全能真神，有誰能我敬拜你，和平君王，我心何得渴慕你，我讚美你，你是我的公義，我敬拜你，全能真神，有誰能像你？有誰能像你？請坐。第二首嘅詩大家好熟，耶穌奇妙嘅救恩，我哋一同高歌。
穌奇妙的救恩，超過我種過犯，我後世怎能述說，更將從我中賺。他取我最大憂愁，使我得着自由。耶穌奇妙的救恩，使我得拯救。主耶穌奇妙無比的救恩，勝過波濤滾滾大海洋。奇妙救恩，足夠我需用，足夠我需用，闊過我一生所行的過犯，大過我一切罪和邪情。我要稱揚主聖名，我要讚美主聖名。耶穌奇妙的救恩，臨到世上之人，藉救恩我罪得赦，並拯救我靈魂。主為我解脫捆綁，使我得着釋放。耶穌奇妙的救恩，使我得拯救。主耶穌奇妙無比的救恩，勝過波濤滾滾大海洋。奇妙救恩，足夠我需用，足夠我需用，闊過我一生所行的過犯，大過我一切罪和邪情。我要稱揚主聖名，我要讚美主聖名。下首嘅詩係我歌頌你。我歌頌你尊貴的主，藉你恩典把我救贖，你救贖我，代價極重，我如天使向你歌頌。我歌頌你尊貴的救主，用我口舌向你謳歌。我歌頌你，永遠歌頌你，因你喜樂已充滿我。我歌頌你，眾裡滿琴，憂傷來臨，應覺歡欣，因我回想救主恩典，使我歌唱快樂無邊。我歌頌你尊貴的救主，用我口舌向你謳歌。我歌頌你，永遠歌頌你，因你喜樂已充滿我。我歌頌你，直到你逝，不論在卡海洋陸地，或經死亡，進入永生，永永遠遠。我歌頌你，我歌頌你尊貴的救主，用我口舌向你謳歌。我歌頌你，永遠歌頌你，因你喜樂已充滿我。最後一首嘅詩係最好嘅福氣。
願我的心讚頌我的主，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渴想一心盡力愛主，也許一生多困苦，被世間撇棄恨惡，但你總看顧，樂意攙扶，愁悶慨嘆變作歡呼，人海中多昏暗迷途，但我的心始終堅固，投靠你便覺恩典豐富。的心讚頌我的主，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渴想一心盡力愛主，也許心中感痛悲，甚至失去了力氣，讓我找緊你熱暖的手臂，攜着我作振翅高飛，人海中雖點配留你，但你應許不捨不棄，投靠你飛走的飛，全賴有着你，才令這生極美。將時間交俾牧師。今日係新年嘅第一次，我哋嚟到一齊同心嚟到敬拜，亦都係一個提早咗半個鐘頭咁都好高興同大家喺呢一個新嘅時間嚟到一齊嚟到敬拜，讓神嘅話語喺今一年成為你生命裏邊嘅中心。喺新一年，願呢一個教會裏邊每一位嘅弟兄姊妹都係願意更加嚟到彼此嚟到關顧，彼此嚟到建立，彼此嚟到認識。願意你亦都係能夠體會得到呢一個教會係你嘅家。我亦都希望，如果你係未嚟到認識到耶穌係你生命嘅主嘅時候，我希望你喺今年能夠係藉住神嘅話語，你明白原來呢一個救恩係幾咁嘅特別。我哋一齊嚟到低頭祈禱。天父，我哋都係首先咧要讚美你。喺新嘅一年開始，我哋歌頌你俾我哋生命裏邊嘅救恩。呢個救恩係你以你自己嘅生命嚟到捨棄，嚟到叫我哋得着，叫我哋唔再係去擔負我哋自己嘅罪所帶嚟嘅困難，而係你完全嘅將我哋得罪你嘅地方，我哋嘅得罪人嘅地方，你係赦免。我哋感謝你呢一種犧牲嘅愛。你所賜俾我哋嘅唔單止係你每一日嘅愛眷，亦都係俾我哋有一個新嘅生命。
我哋感謝你嘅喺我哋生命裏邊嘅顧念，我哋每一刻我哋喺你嘅生命裏邊嘅計劃，神啊，你係有美好嘅計劃，你嘅計劃係好。聖經都話我哋人心係可以籌算自己嘅道路，唯有你係指引佢嘅腳步。神，你就係為我哋計劃，你指引我哋每一日嘅腳步。我哋讚美你嘅心靈，你嘅心思經常都係睇住我哋。我哋讚美你嘅信實。神啊，我哋感謝你。當我哋相信耶穌嘅時候，我哋清楚知道我同埋我哋一家都必得救。神啊，我哋係睇到你呢一個承諾，呢一個嘅應許係喺好多弟兄姊妹生命裏邊嚟到見證得到。我哋睇到佢哋一家嚟到相信你嘅時候，佢哋嘅子孫、佢哋嘅兒女都因為佢哋嘅影響而認識到神，佢哋嘅生命亦都同神你得到神你嘅福氣。我哋亦都祈求你當中我哋亦都有未信主嘅家人，神啊，求你照住你嘅應許嚟到幫助我哋喺呢一個嘅一年裏邊，更加俾我哋有願意係去分享，願意係見證你嘅機會。求你打開佢哋嘅心靈，求你喺佢哋嘅心裏邊嚟到工作。神啊，我哋都讚美你嘅公義。我哋喺呢一個世代裏邊見到好多嘅混亂，好多嘅暴力，好多唔同嘅事。神啊，你讓我哋因為你嘅緣故，我哋明白你嘅真理，我哋明白乜嘢係啱，乜嘢係錯，叫我哋喺呢一個世代裏邊，我哋所行嘅，我哋所做嘅，都係榮耀你嘅事。我哋所能夠講嘅説話，我哋對人嘅態度，都係能夠榮耀得到你，因為你嘅公義就係一個最大嘅榮耀，讓人睇到你嘅正直、你嘅實在、你嘅跟住你説話而行嘅係幾咁美好嘅一件事。神啊，求你亦都幫助我哋教會弟兄姊妹裏邊能夠點樣用愛心嚟到互相嚟到關心，特別喺我哋嘅説話裏邊，叫我哋嘅説話係真誠嘅，唔係虛謊嘅。喺每一件事上邊都幫助我哋係去嚟到追求長進。我哋更加係喺呢一年裏邊嚟到靠緊耶穌基督，經常都喺我哋生命裏邊同主耶穌喺心靈裏邊一種好深嘅關係嘅連接。神啊，求你亦都幫助我哋能夠互相嘅鼓勵，喺愛中裏邊，藉住愛喺教會裏邊嚟到建立我哋自己。神，我哋感謝你所賜俾我哋嘅話語，俾我哋新嘅一年，俾我哋喺新嘅一年有着你充滿俾我哋嘅能力同埋盼望。我哋都感謝你，求你繼續嚟到醫治我哋當中有軟弱嘅肢體，有啲仍然都係喺醫院裏邊，無論佢哋嘅有啲係年紀大，有啲係年紀細，但係神啊，你都係喺當中，讓我哋睇到你係醫治嘅神，係聽禱告嘅神。我哋每一日嘅生命都係靠着你嚟到過每一日。神啊，求你就係咁樣特別嘅恩待呢一班係因為身體嘅緣故唔能夠嚟參加聚會嘅。求你繼續嚟到喺佢哋生命裏邊，讓佢哋藉住你嘅話語，藉住每一日同你嘅相交，佢哋得到佢哋心靈裏邊嘅滿足。肉身係冇錯係會軟弱，但係個心靈係被你嚟到堅壯。我哋感謝你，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你
俾我哋嘅應許，你俾我哋喺每一日生活裏邊每一個信你嘅兒女所得到嘅福氣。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喺今年裏邊咧，我想同大家用約翰福音第3章，我哋去到第22至到35節裏邊所講嘅一啲經歷，落一啲嘅見證嚟到讓我哋點樣去睇今年。我哋今年同出年同過去嘅一年有啲乜嘢可以點樣唔同呢？有一句嘅詩句叫做年年歲歲花相似，歲歲年年人不同。咁其實呢一句詩句咧係一個唐代嘅詩人劉希夷所寫嘅，佢係表達咗時間嘅流轉、人生嘅無常。有啲好多嘢仍然存在，但係人咧往往已唔係好似當日咁樣嘅感慨。年年歲歲，年年復一年嚇，意味住一年又一年嘅事情周而復始，日復一日。描述一種好似冇止境、不斷重複嘅循環生活。呢種生活可以係好單調嘅重複嘅生活，亦都可以包含住一種堅毅不懈嘅一種嘅意味。就譬如有啲嘅成語愚公移山啊、鐵杵磨成針啊，都係講到如果一日復一日、年年復一年，你終於可以完成咗大事。喺今年，你對於今年係有啲乜嘢嘅心態呢？係覺得為着世事都會變遷，你無可奈何嘅感嘆啦，還是你覺得自己不過係一個再重複、好單調嘅循環重複，還是你攞緊住一啲嘅目標堅持不懈咧？有啲人就會好多時喺新年咧，佢哋諗緊，我自己都係諗緊呢個問題，我點樣令到今年同過去嗰一年有啲咩唔同呢？我唔知你有冇每一次新年你會諗到呢個問題，還是你就好似頭先所講到嘅話，只係一種重複、好單調嘅一種嘅重複。有好多人呢，佢喺新年裏邊呢，佢哋立志，佢哋為咗新嘅一年呢定咗一啲嘅目標。有目標呢，就會有改變，就有一個你哋可以話係可以有不同嘅開始。就算去到年底呢，你達唔到你個目標但係我覺得點都勝過呢，你冇任何嘅方向較為好。所以好多人咧喺新嘅一年嗰啲有新年嘅目標。教會都有一個每一次每一年都有新嘅主題嘅，但係嗰個今年嘅主題咧就係同跟主腳步嚇，係用以弗所書第4章第15至第16節咧為一個我哋可以經常思考嘅經節。有咗主題咧係好嘅，但係需要有目標係嘛？我哋需要有目標，如果冇目標嘅主題就冇乜用嚇。咁所以係遲啲嘅機會裏邊咧，我哋會同大家嚟到分享。我相信咧，除咗你自己個人有一個心志、有一個目標或者有一啲嘅計劃，天父喺每一個信徒同埋教會裏邊咧，其實係不斷嘅施恩典嘅。佢對我哋嘅意念，佢嘅計劃係美好，聖經都係咁講，因為佢預先所知道嘅人，佢亦都預先定下效法他兒子基督嘅模樣。呢個我哋可以肯定一樣嘢，神嘅心意、天父嘅心意咧，對於你每一年都係同樣嘅心意。嗰個心意咧就係你更加效法基督嘅模樣。面對住其
其實面對住生命裏邊好多嘅變遷呢，我哋點樣可以係去回應呢？叫今年同去年有啲咩唔同呢？就喺呢一段經文裏邊呢，我睇到兩個可以應用嘅道理，有兩個應用嘅道理。第一個應用嘅道理就係點樣可以回應，叫今年更加去年有所不同，係個心嘅一個改變。個心係點樣呢？係以侍奉神嘅心態嚟到做事。當你做每一件事嘅時候，特別係喺教會裏邊嘅侍奉嘅時候，你用一個唔同嘅心態，用一個以侍奉神嘅心態嚟到做事。第二樣嘢，佢提醒我哋，如果你要今年同埋去年有啲唔同嘅話呢，你要繼續嘅信靠順從耶穌基督，而唔係信靠你自己。咁呢個咧就係呢段經文裏邊話俾我哋聽。你睇到呢段經文裏邊咧，第一個嘅嚟到做見證嘅係一個叫做施洗約翰嘅人。施洗約翰咧係聖經預言佢係救主耶穌基督嚟之前嘅一個嘅開路先鋒。當基督嚟咗啦，基督喺佢在生嘅年日嗰陣時嚟咗啦，佢點樣係回應呢個喺佢生命裏邊、佢侍奉裏邊嘅一個嘅變遷呢？你從佢嘅回應裏邊，你睇到佢侍奉神嘅心，亦都可以作為我哋做事嘅心態，做一個嘅借鏡。我哋睇睇個背景啊嚇。耶穌基督從猶大地嚟到施洗，喺呢個背景裏邊咧，話俾我哋聽咧，耶穌咧係起初咧係喺加利利，佢開始嚟傳道嗰陣時候，耶穌基督開始傳道嗰陣時候，佢喺一個猶大地以北嘅一個嘅地方，叫做加利利嘅境界裏邊咧，佢開始佢嘅傳道，佢喺嗰度嚟到傳道。但係後來咧呢段嘅經文咧，話俾我哋聽，耶穌當時咧就向南行，去到呢個猶大地嚟到施洗。嗱，施洗係指耶穌基督咧係將基督嘅福音咧帶到去呢一個南方猶大地嘅地方。猶大地咧原本咧已經有邊個喺度咧？有施洗約翰喺度俾吸人，即係同人嚟做施洗嘅。眾人咧，當耶穌嚟到嗰個時候咧，眾人咧而家就去到耶穌基督嗰度聽道，得到醫治，並且喺嗰度受浸嚇。對於猶太人嚟講啊，施洗約翰嘅洗禮同埋耶穌基督嘅洗禮咧係一模一樣。即係從一啲旁觀嘅人嚟睇咧，施洗約翰洗禮同耶穌基督嘅洗禮係一模一樣。但係咧，喺屬靈嘅意義裏邊咧，其實係唔同。約翰嘅洗禮係一個叫做悔改嘅洗禮，即係話當一個人佢明白自己生命裏邊做錯咗啦，得罪咗神，得罪咗人啊，點算呢？佢願意改過，願意悔改。咁點樣表達啊？用一個被約翰嘅洗咧嚟到表達佢願意悔改。咁咧呢個就係約翰洗禮嗰個嘅意義。呢個意義咧同猶太人有一個傳統叫做潔淨禮非常之相似。猶太人咧佢個信仰裏邊有一個嘅潔淨禮。佢個名就叫做 Mikvah。咁咧佢喺呢個潔淨禮邊，佢象徵係乜嘢咧？係象徵佢一種嘅淨化、轉變同埋一個嘅新生。喺生命一啲重要嘅事件發生嘅時候咧，係標誌着佢心靈裏邊有一個嘅轉變，有一個新嘅開始。咁所以其實同呢一個約翰嘅悔改嘅洗禮咧，係非常之相似嚇。係你可以話約翰悔改嘅洗禮係狹窄啲，只係在乎你生命裏邊你願意悔改嗰個洗禮。所以咧當時咧
有一個猶太人，我相信呢個猶太人係一個嘅法利賽人或者係一個經學家，就同約翰嘅門徒咧嚟到辯論。佢可能同佢講：你個老師所行嘅悔改嘅洗禮咧係唔足夠嘅。唔合乎呢一個猶太信仰裏邊嗰種嘅潔淨禮嗰個嘅要求。於是咧，門徒就約翰嘅門徒咧就同呢個猶太人講辯論一大輪之後咧，咁我相信咧呢個猶太老師咧就甚至乎指出啦，你睇下你嘅老師。而家冇人同佢揾佢施洗啦，個個都走晒去耶穌嗰度啦，都證明咧佢所做嘅唔啱規矩咁咧，所以約翰嘅門徒咧就嚟質問，即係疑問啦。佢有問題，佢疑問，佢走嚟問翻佢嘅老師施洗約翰，究竟佢哋所做緊嘅係咪有果效咧？佢哋嚟問佢哋嘅師傅，就問拉比：我哋從前同你去約旦河外，你所見證嗰個那位，現在施洗，眾人都去咗佢嗰度啦。咁其實佢問呢個問題咧，其實有啲好重要冇講到嘅嘢。第一，佢可能問緊，佢心裏邊問緊，我哋係咪行緊猶太人嘅潔淨禮咧？我哋有冇約翰嘅洗禮有冇做錯咧？所以個個人都去咗離開咗咧。我哋係咪應該仍然都跟住你咧，做你嘅門徒咧？或者跟住你嘅模式繼續替第啲人嚟到施洗咧？你睇到咧，喺呢個疑問裏邊咧，約翰有一個好清晰嘅答案。約翰嘅回答咧，反映咗佢侍奉神嘅心態。咁約翰點樣回應呢個生命裏邊嘅變遷咧？佢講咗幾句嘅説話。每一句説話咧都係反映佢一個侍奉生命嘅心態。第一句説話咧，佢就話：若果唔係從天上賜嘅咧，人就唔能夠得着什麼。呢個俾我哋睇到咧，約翰無論做咩事，或者佢甚至或者佢侍奉神，佢都係靠住神所賜俾佢。佢所做嘅事工，或者失去咗佢以往嗰種嘅光彩，冇以前咁大堆人嚇。但佢仍然深信所有嘢都係神所賜，神賜俾佢有能力。神賜福俾佢，有好多人嚟，神帶俾佢有呢一個果效。所以當而家少咗人數嚟啦，佢冇失望。有啲門徒甚至乎離開咗佢啦，佢冇因為咁樣嚟到沮喪。佢亦都冇停低佢原有佢繼續嘅侍奉呢一個嘅崗位。佢繼續喺度做嘅，做到幾時咧？做到佢俾人捉咗為止。佢冇停低，冇因為人數少，冇因為門徒離開。呢度俾我哋睇到明白呢一件嘅事，呢一個好重要嘅真理，係要應用喺我哋生命裏邊。第一個應用咧，就係我哋需要忠誠嘅運用神俾我哋嘅恩賜。神賜咗俾施洗約翰有佢嘅能力同埋恩賜，佢好忠誠嘅嚟到運用，甚至乎到佢被收監嗰日為止。你唔好認為神咗俾你嘅恩賜係唔足夠，就埋沒咗佢嘅恩惠。耶穌曾經講過一個嘅比喻，講到有幾個僕人，有個主人俾咗一個僕人5,000，一個僕人就2,000，一個僕人就1,000。攞咗1,000銀子嘅僕人呢，當佢諗下，當佢比較下，佢覺得自己所領嘅比2,000嘅5,000嘅少，佢能夠做到啲乜嘢呢？佢於是就放棄，
佢就將嗰啲銀紙咧就係埋咗喺地下，甚至乎唔嘗試係去做任何嘅嘢咧，係去嚟到放喺銀行生利嘅，都唔嘗試去做，因為佢覺得唔足夠，冇乜用，所做嘅冇乜果效。呢個豈唔係呢一段嘅比喻俾我哋一個提醒？神的確賜咗俾我哋有每一個人有恩惠，有啲多啲，有啲少啲，但係我哋要去用嗰種先至係呢一個侍奉嘅心態。所有嘢都係從天上邊賜俾我哋，我哋唔能夠誇口我哋自己能夠得着什麼。第二個應用咧就係為主侍奉，唔好因為缺乏呢一個果效咧，你就怪自己冇本事嚟到放棄。我記得我10年之前，有冇10年？差唔多啦，9年幾10年之前，我嚟到呢一間教會嘅時候咧，有一樣嘢我發覺我係唔足夠嘅，係乜嘢咧？就係同人分享福音。原來呢個教會裏邊有好多比我傳福音更加好嘅人，更加有恩賜嘅人，更加有能力嘅人。佢哋用佢自己嘅生命，佢哋係好容易流露出嚟到同人嚟到分享。我喺佢哋身上邊，我體會得到，原來唔係因為自己嘅唔足夠而你唔去做，而係更加需要係運用神所已經俾咗你，你仍然都要係去嚟到分享神嘅福音，同人嚟到分享。喺呢9年裏邊咧，我知道神喺度幫助緊我，係有改變，有改進嚇。雖然都唔係好似你哋當中有啲咁有本事、咁有果效，但係神係俾我睇到有結果嘅，有果效。只要你願意忠心嘅係去服侍。第三個應用咧，我可以應用喺工作裏邊啊。工作裏邊都應該係咁，你哋仍然有好多都仍然做緊工嘅，唔係個個都退咗休。喺工作裏邊都係咁，我哋應該係追求越做越精明，越做越好，唔會因為起初你唔足夠而停滯咗，你反而要求神賜俾你果效，賜俾你能力。有一位主內嘅弟兄，佢曾經同我分享，喺佢做生意嘅時候咧，佢經過一段好困難嘅時候。當時咧，佢一路揸緊車去送貨啊，買賣貨物啊，一路揸緊車，一路喺度讚美。神賜咗俾佢嗰個嘅平安。神賜咗俾佢一個果效。我睇到佢嘅生命裏邊喺呢一度，佢經歷到神所賜俾佢嘅果效，個結果係點樣？侍奉神另一個嘅心態咧，係喺佢第二句佢所講嘅説話。佢話俾我哋聽，侍奉神唔係侍奉服侍自己。約翰喺呢段經文呢段説話裏邊咧，佢認定耶穌基督係佢嘅主，自己只能夠係奉差，自己只不過係奉差遣喺耶穌基督面前去走嘅一個嘅使者，嚟到服侍後來嚟到嘅基督。佢嘅角色咧，佢解釋就係：我嘅角色就好似喺婚禮裏邊嘅伴郎。嗰個伴郎所做嘅都係為着將來嗰個新郎咧嚟到呢個婚宴，嚟到做晒所有嘅準備。所以佢話，當嗰個新郎嚟到嗰個時候咧，嗰個伴郎咧係最高興，因為佢所做嘅每一件事咧都係為着嗰個新郎。
一個從心裏邊發出嘅喜樂呢，係因為你從心裏邊做嗰件事。你從心裏邊做嗰件事嘅時候，你就有着心靈裏邊嘅賞賜。如果你話若果人生好似一場戲嘅話呢，咁我就覺得我嘅人生應該係好似一個甘草演員。甘草演員係咩呢？即係嗰啲永遠都係做配角嘅，但係佢做得好好。即係冇咗佢呢一種嘅配角嘅時候呢，嗰個主角就唔會突出。從心裏邊做好一個嘅配角，係呢啲最成功嘅甘草演員所能夠做到一樣嘢。我嘅人生，我唔係主角，我嘅主角係耶穌基督，係咪啊？你嘅人生都係，你嘅人生你只不過係配角，你個主角應該係耶穌基督。喺聖經裏邊佢都咁講一句嘅説話：你哋做僕人嘅，你凡事聽從世上嘅主人，作事不要只作給人看，像那些討人歡心嘅人一樣，卻要以真誠嘅心敬畏主。無論你作什麼，都要從心裏邊去作，為主作嘅，唔係為人作嘅。喺職場裏邊做事，我哋可以應用呢一個咁嘅原則。若果我哋做事係做俾人睇嘅時候，其實我哋係服侍緊自己。我哋為咗要討人歡心而期待得到一啲嘅賞賜，所以我哋係服侍緊自己。喺教會裏邊服侍嘅原則亦都係一樣，我哋要從心裏邊嚟到發出嚟。聖經都係咁講：殷勤不可懶惰，心裏要火熱，常常服侍主。呢個係我哋喺教會裏邊服侍嘅原則，亦都係我哋喺職場上邊我哋服侍嗰陣時候，我哋係好似為主嚟到做，唔係做俾人睇，係做俾我哋嘅救主嚟到睇。第三樣嘢俾我哋睇到，我哋生命裏邊點樣可以有一個變遷呢？面對變遷嘅時候，我哋應該點去嘅？第三個心態就係耶穌基督嘅事比自己嘅事更加重要。使徒約翰最後尾講一句嘅説話：他必興旺，我必衰微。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真理。基督嘅事比我自己嘅事更加重要。神必然會使耶穌基督嘅事興起。呢樣嘢我一啲無可否認嘅嘢。無論我嘅事工有幾詳盡嘅計劃，帶嚟幾多嘅益處，個重點永遠都唔應該係我嘅事工，而係基督嘅事工。施洗約翰明白呢個道理。所以佢唔會因為佢嘅事工失去咗往日嗰種嘅光輝嚟到失意，佢因為耶穌基督嘅事工興旺而到喜樂。喺我哋生活裏邊點樣應用呢個道理？他必興旺，我必衰微。我相信我哋要學識點樣將基督嘅事放喺優先嘅位置，因為當你咁樣做嘅時候，你生命帶嚟會有更好嘅果效，更深嘅益處。唯有持住呢一個以基督嘅事優先嘅心態，耶穌基督先至可以塑造你嘅生命。你想唔想耶穌基督塑造你嘅生命？你首先要有呢一個將基督嘅事放喺優先嘅心態。以弗所書第2章第10節咁講，話俾我哋聽，神所造成嘅係喺基督裏邊創造嘅，係要我哋行各樣嘅善事，就係神預先所安排。其實神有計劃嘅，神安排你嘅生命係點嘅時候，
你如果將佢嘅安排擺喺優先，你就被佢嚟到塑造你嘅生命。第二個應用你要留意嘅就喺時間上邊嘅分配，你點樣係去取捨基督嘅事呢？呢度講到佢嘅事一定會興旺，係咪你全部都瞓晒身落去落去基督嘅事上邊呢？喺時間分配上邊，你點樣係去取捨？我只能夠話你要從馬大同埋馬利亞嘅服侍裏邊，你攞一個嘅借鏡。有一次耶穌基督去到馬大同埋馬利亞嘅屋企裏邊，耶穌經常都去探訪呢一個嘅家庭。咁呢次去到呢，係我哋可以話係突擊探訪嚇，突然間就出現咗啦。咁所以係佢哋預先冇任何預先嘅準備，於是耶穌嚟到探訪佢哋嘅時候，佢哋就好忙。馬利亞同埋馬大咧係要忙住咧，要係去招呼耶穌，準備嘢食啦，準備其他嘅嘢啦。特別係馬大咧係忙得不可交關，忙得好緊要。咁但係反而咧，當耶穌開始係同佢哋傾偈講説話，同一班門徒喺度坐低，大家一齊傾偈嘅時候，馬利亞就停低，佢就停低去聽，去親近耶穌。但係馬大咧，佢個家姐咧就仍然都好忙，忙到一個地步咧，佢同耶穌講咧：你唔好，你快啲叫我嘅妹妹快啲嚟幫我手啦嚇，唔好淨係坐喺度嚇。但係耶穌話咗一件事，你嘅妹識得揀，佢揀咗一件更加重要嘅事，一件更加重要。我都係想同你講，喺時間分配上邊，你要揀乜嘢係更加緊要嘅事，更加緊要嘅事。我相信呢度好明顯，更加緊要嘅事就係你要有足夠嘅時間係去親近認識你嘅主。第三個應用咧，我呢度好多嘅應用，我真係睇到好多嘅事情嚇。我希望你能夠感受到神喺呢段經文裏邊對你嘅呼喚，你為佢嘅事工有更深一步嘅行動，多啲去思想佢必興旺，我必衰微呢個道理。基督嘅事比你自己嘅事更加重要。第二樣嘢咧就係人點解要信靠耶穌基督咧？好似同新年出年唔係今年同埋去年所做嘅唔同有好大分別。但係當我哋唔識得點去信靠耶穌嘅時候咧，我哋冇辦法只有改變。咁呢度話俾我哋聽咧，我哋點解要信靠耶穌？門徒約翰咧就寫低話俾我哋聽，你如果要去年同埋今年唔同嘅話，你今年一定要信服耶穌。咁佢呢度咁講，從天上來嘅係萬有之上，從地上來嘅係屬乎地，佢所說嘅亦都屬乎地。從天上來嘅係萬有之上，他將所見所聞嘅見證出來，每有人領受他的見證，那領受他見證的就印上印，證明神是真的，神所差來的就說神的話。喺現代人嘅生活裏邊，我哋會受到文化同埋知識影響，但係無論如何咧，我哋嘅知識有幾高，我哋嘅文化有幾深遠嚇，幾千年嘅文化，或者我哋嘅累積埋嘅知識有幾大，所有都係屬乎地。呢度講得好清楚，所有屬乎地，即係話有一個限制。
係限制喺呢一個嘅框框裏邊，喺呢個地嗰個嘅框裏邊，我哋嘅知識係有限制。我哋限於我哋所聽見、所睇到、所感受到、所能了解得到嘅嘢，所以人嘅所講嘅道理呢，係限制喺地上邊嘅知識，往往呢有錯漏嘅地方，特別係道德嘅標準呢，往往係隨住潮流嘅文化改變，隨住個人嘅哲學思想嚟到取向。你睇到最近同居已經唔係一件大新聞，同性戀亦都唔算係一個大新聞，係變性手術或者而家已經開始被接受呢一回嘅事。你睇到嗰個文化嗰個標準係喺度慢慢嘅隨住潮流嚟到改變。你睇到原來人冇一個肯定嘅道德標準，人可能持住一個種嘅現代化嘅思維，就係佢哋覺得其實都冇絕對嘅真理嘅，冇絕對嘅標準。有啲人咧就崇尚嚟到個人主義，就話其實只要我自己覺得合乎現實嘅嘢，我就應該係去做。有啲人所做嘅人生目標，佢哋係持住為人類嘅福祉嚟到做事。我唔係話呢啲唔係好嘅思想，呢個都係有限制、有人生嘅思想。呢度佢對比到人嘅説話同基督嘅説話，基督嘅説話就係真理。對比呢一個唔同，基督係創造主，佢有佢創造主嘅智慧，佢講嘅係神嘅話語，遠勝人嗰個嘅説話裏邊嗰種嘅錯漏。因為基督喺天上邊嚟，佢有超越住萬有，亦都喺萬有之上。基督亦都將神嚟到顯明俾我哋睇。我哋從來冇人見過神，但係唯有天上邊嚟嘅基督，佢將佢顯明。你睇到原來基督帶嚟係一啲好重要嘅真理。我哋點樣去接受耶穌帶嚟嘅真理呢？我哋唯一可以接做嘅就係要相信佢，係去順從佢嘅説話。聖經裏邊咁樣嚟到形容，佢話耶穌對一班叫做信佢嘅猶太人咁講：如果你哋真係持守我嘅道，就真係我嘅門徒。原來信佢嘅人係跟從佢嘅人，係順從佢説話嘅人。當我哋順從佢嘅説話嘅人，有一個好好嘅結果。當我哋接受咗佢嘅真理，聽住佢嚟去做嘅時候，真理就叫我哋得到自由。原來耶穌基督係俾我哋有一個自由嘅生命。呢個自由係唔再被罪疚，唔再被遺憾所捆綁，唔被以前所做過嘅一啲嘅錯事嚟到控制，唔被自己嗰種嘅慾念被所操使。我冇辦法子唔食煙，我冇辦法子唔去飲酒，我冇辦法子唔去賭錢，我冇辦法子唔去吸毒。呢個成為呢一啲嘅罪癮嘅奴僕。聖經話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奴僕永遠都唔係住喺屋企裏邊，唯有兒子先至永遠喺屋企裏邊。所以神嘅兒子若叫你自由，你就真嘅自由。當耶穌基督嘅真理，你願意係去聽，你願意係去順從嘅時候，佢叫你成為神嘅兒子，佢要叫你嚟到自由，屬於神嘅家裏邊。
另一樣嘢，點解人要相信耶穌基督呢？係基督嘅能力係勝過地上嘅能力。第三，基督嘅喺基督裏邊有永生，冇審判。你發覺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呢，今年同埋去年可以有咩唔同呢？第一，你嘗試喺你做事嘅時候，以一個侍奉神嘅心態嚟到做。第二，你信靠呢位順從耶穌基督，唔係靠自己，亦都唔係靠其他人所講嘅説話。你專一嘅嚟到聽從耶穌基督所同你講嘅吩咐同埋説話。咁樣你今年將會比去年有唔同。我哋一齊低頭祈禱。神，我哋感謝你俾我哋嘅説話，感謝你俾我哋嘅真理。神啊，你就係親自嘅嚟到我哋當中，將神嚟到表達俾我哋，將真理話俾我哋聽，好叫我哋能夠依住你嘅説話嚟到做嘅時候，我哋能夠好似像你一樣。所以我哋感謝你，係一個奇妙嘅恩典拯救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每一次咧，我哋月嘅開始咧，我哋都有呢一個嘅主餐。我想請執事咧嚟到上前嚟幫助我一齊嚟到分派聖餐所要用嘅餅同埋杯。可能咧你嚟到你 OK， 你今日嚟到你已經有人分派咗俾你，但係如果你仲未有嘅時候咧，我想趁呢個機會咧係藉住你舉一舉手啊，咁咧執事咧就會幫手嚟到分派嚇。我想再次嘅嚟到提醒咧，就係我哋守呢一個嘅聖餐咧，係我哋紀念耶穌基督為我哋所作嘅犧牲嘅愛所作嘅事，就係佢用佢嘅生命嚟到換取我哋嘅生命。佢喺十架上邊為我哋被釘死，為我哋流出佢生命嘅血。所以每逢我哋做呢一件事嘅時候，我哋都係紀念緊耶穌基督喺我哋同佢嘅關係，佢喺我哋生命裏邊嘅恩典。所以若果你唔係一個相信耶穌基督係你救主嘅朋友，你今日係未認識耶穌，未接受耶穌係你救主嘅，我希望咧你唔去一齊同我哋用呢一個嘅聖餐。我希望咧你係嚟到觀察，睇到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邊嘅福氣。我首先嚟到用一個禱告，我哋嚟到一齊喺神面前有感恩。天父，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救恩。呢個救恩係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邊嚟到完成，佢嘅身體為我哋擘開，讓我哋嘅過犯，我哋所做嘅罪得到赦免。你流出你嘅血係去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我哋感謝你嘅恩典。當我哋係去一齊嚟到用呢個餅同埋杯嘅時候，就係求你監察我哋嘅心靈。我哋係憑住一個清潔嘅心嚟到你面前，嚟到一齊紀念你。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喺呢一個耶穌被賣嗰夜，佢拿起呢一個餅同埋杯。佢拿起呢個餅嘅時候，佢就話
話呢一個係我嘅身體，係為你哋捨嘅。你哋如此行，每一次做嘅時候，為的係要紀念我。耶穌就為着呢一個餅同埋杯嚟到祈禱。我今日亦都係讓執事嚟到為我哋嚟到祈禱。我哋一齊安靜。主啊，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恩典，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你已經為我哋預備。主啊，當我哋去拿起呢個餅嘅時候，讓我哋真係能夠去思想我哋一生點樣係經歷你嘅恩典、你嘅帶領。主啊，我哋都係感謝你，因為耶穌基督佢嘅犧牲，佢喺十字架上面所成就嘅救恩，讓我哋今日能夠成為何等嘅人。主啊，讓我哋新嘅一年能夠仰望主耶穌，因為主你話你嘅靈喺邊度，那裏就有自由。我哋唔再係奴僕，我哋能夠喺你裏面得着新嘅生命。我哋感謝你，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祈求。我哋一齊嚟到用呢一個嘅。喺佢哋食咗飯之後，耶穌亦都攞起喺呢一個筵席裏邊嘅杯，裏邊盛住一啲嘅葡萄汁，一啲嘅葡萄酒，係血紅咁嘅顏色。佢亦都攞起嗰個酒杯，佢嚟到同門徒講：呢一個係我哋所為你同你所立嘅新約，係為着為你所流嘅血。你哋每逢去咁樣嚟到做嘅時候，你為我哋，你為着係要紀念我。希望我哋都記得耶穌基督所講嘅説話。我哋每次咁樣做嘅時候，每次我哋一齊用呢一個杯嘅時候，我哋都紀念耶穌基督。耶穌基督親自嘅為着呢一個杯，為着呢個餅嚟到親自嘅向神嚟到為我哋祈禱。我今日亦都係希望執事嚟到為我哋為着呢個杯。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喺新嘅一年都係為着我哋新生命去感恩，我哋能夠有呢個嘅新生命係我哋莫大嘅喜樂。但係同時我哋亦都紀念呢個新生命唔係免費，而係你為我哋付上最大嘅代價，你為我哋付上身體，你為我哋付上生命。主要我哋都係求你紀念我哋還作罪人嗰時候，主要你係點樣去求你俾我哋紀念我哋還作罪人嗰時候，你係點樣拯救我哋？亦都提醒我哋喺呢個地上係你嘅身體，因為教會就係你嘅身體。主要我哋係你嘅手、你嘅腳，盼望我哋喺呢個地上能夠完成你希望我哋完成嘅工作，以致我哋能夠係做真正嘅手、真正嘅腳。主要我哋都係咁樣嘅禱告，求你垂聽，奉主名求，阿們。我哋一齊嚟到用呢一個杯，感謝主，你賜俾我哋生命裏邊嘅新生，藉住你嘅身體擘開嘅身體，藉住你所流嘅血，亦都藉住你從死裏邊嘅復活，我哋有呢一個嘅新生。我哋有你
同你有一個和好嘅關係。我哋再不面對呢一個審判，而係要走進你為我哋所預備嘅天家。我哋感謝你所賜俾我哋生命裏邊嘅恩典。每一次我哋咁做嘅時候，都要持着呢一個咁樣感恩嘅心，同埋盼望嘅心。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代表教會係歡迎各位嚟到我哋嘅聚會。唔知道今日有冇第一次嚟到我哋當中嘅？如果你係第一次嚟，請你起身介紹你自己，又或者你嘅親戚朋友可以介紹你。有冇呢？OK， 如果冇嘅話，我哋有少少嘅報告。大家都知道今日開始係因為我哋唐人埠泊車外邊係要由12點鐘開始要收錢，所以咧我哋係提早咗半個鐘頭有粵語堂嘅崇拜，10點半開始。而咧我哋嘅主日學係由9點15分至到10點15分嘅，咁請大家係記得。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粵語堂會籍班係由1月14同埋1月31號咧，喺2個禮拜六嘅下午1點至到4點鐘舉行呢個會籍班，咁然後歡迎已經受浸嘅弟兄姊妹參加，報名表咧就已經貼咗喺外邊㗎啦。咁請大家一同起立，讓我哋係唱三一頌，感謝神。讚美真神萬福之根，世上萬民讚美主人，天使天君讚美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阿門。請各位仍然係站立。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嘅慈愛，喺新嘅一年仍然都係日久常新。喺耶穌基督嘅恩典，每一日都係經常嘅跟隨住我哋。聖靈嘅幫助，每一日都係引領指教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新年快樂！